哇！呢間餐廳啲景色太靚啦啩？咦？邊個咁卡哇伊呢啊？美食、美景、美人一次過送晒俾你，大島魚龍威。好啦，講得2點半，我哋就而家就變咗2點都得嘅。任何時候都得嘅，原來專豪位係咁巴閉嘅嚇。咁係。因為今日我同阿大島田咧搭船過海啊，不過係過大海，我哋去澳門完㗎啦。今次咧我哋就得到呢個 Turbo Jet 嘅贊助咧，就可以搭呢個 Turbo Jet 嘅專豪位。佢哋話可以俾我哋免費感受一下喎，咁我哋梗係試下啦，係咪啊？係啊，全部都係。即係入邊唔係。入邊要都可以變，大家2480。哦，2480蚊。房嚟嘅。好，下次啊。呢個咧，呢個專號位咧，我曾經坐過，有嘢飲，有嘢食。好啊，好啊 ，thank you。有咩食㗎？三文治或者杯麵狗或者係咯牛肉麵、豬骨麵、素麵，係啦，咁多種。即係嗰啲係都係免費嘅。係啊。哦專號位就係咁勁。 ，OK，好。咁啊，成個過程咧都幾舒適嘅，又有嘢食，又有嘢飲，仲要有好好嘅服務，係 SSR 級添。最上邊嗰個再高啲 RT 啊，好似。如果你買咗呢個專豪位嘅話呢，咁你又包你一程呢一個私家車接送去你嘅酒店嗰度嘅。但係你話如果想架私家車跟住你成日嘅話呢，都得嘅，不過你要額外加錢，就300蚊一個鐘。車啊就係呢架。哦。哇！如果你一個人嚟呢，咁啊梗係唔抵啦。但係你如果一家大細嚟嘅話呢，咁啊抵翻晒啦。閒日都仲好啲，如果你假日嚟澳門嘅話呢，截的士都唔係咁容易嘅，呢啲車呢就大派用場啦。見阿丁笑得咁開心，梗係啦，我哋有好朋友喺度啊嘛，今日大家仲記唔記得佢啊？松本小姐啊，今次松本小姐咁啱有活動嚟咗呢個澳門嗰度。咁啱遇上我哋大島與龍威又喺澳門喎，咁啊梗係一齊食飯啦。今日去嗰度咧係小肥介紹嘅，小肥肥係啦。哦，小肥介紹，哇咁啊！そう今日ほんまは一人マカオの歌手を連れてこようと思ったの。そうたまたま入れ違いで。而家嘅氹仔真係同以前好大分別。以前啊，淨係食嗰個豬扒包先會嚟呢個氹仔嘅啫嘛，乜都冇嘅。哇！而家靚到不得了，啲路又新又乾淨。到了，係啦。咁咧呢度係邊處啊 ？AIA Tower 友邦廣場。友邦廣場係啦啊我哋去嘅餐廳就係呢一度啦，天 Sky 21 Bar and Restaurant。 21。Hello。Yes。雖然21樓咧對於香港嚟講咧真係唔算係咩高樓嘅，但係對於澳門嚟講咧夠晒啦。澳門嘅夜景而家真係不得了㗎，大家一齊欣賞下嚟。哇！當晚仲睇到個好 cute 嘅月亮，幾浪漫。最高です。最高です。ね。哇！可以對住個咁靚嘅夜景食飯，仲要露天添，哇！真係有 feel， 好有 feel 啊！多謝你啊，小肥，你真係好介紹啊！我係大島，係佢係龍威。我係龍威，你好，哇咁靚仔嘅。我哋有個係啦。靚到咁樣嘅。我仲諗住阿小肥會介紹葡國菜俾我哋食，但係其實呢一度呢係食 fusion 菜嘅。呢一餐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好有驚喜嘅。泰式山蝦。泰式山蝦，哇！何これ？初めて見た。タイ式の生エビ。へー。めっちゃ辛い。ね。うん。初めて見た。でも仕事があるからいっちゃん食べん方がいい。いただきます。いただきます。お久しぶりです。乾杯マーキー。しーちゃんも久しぶり。久しぶりパン。わー。估唔到，阿一展呢喺澳門見到佢，
嗱，我哋嚟澳門呢個心情又開心啦，見到佢之後仲開心。係呢個係你唔知點解你塊面靚咗即刻，係嘛？唔係應該靚仔咗即刻。呢個係暑いからちょっと汗です。係啦，第一道菜泰式沙蝦係我最中意嘅泰國菜嚟㗎。而呢一間 Sky21嘅廚師全部都係嚟自世界各地嘅，所以呢一道菜係由泰國人親自煮理嘅。どうぞ。later。OK。Yeah。うん。 Thank you。ほほめ。かわいいね。可愛いですね。次でちょっと動いてるわまだ。うまっ。ほほめ。ほほめ。おお。プリプリ。ほほめ。好好味。哦，呢個係一 set 嚟嘅，即係就咁食。係啊，佢俾咗唔係佢俾你送酒啊，你飲酒咧啱啱好啊。ビールこのエビの頭もカリカリで美味しい。食べる。うめえ。うん。でも味噌入ってる。めっちゃ美味しいじゃ。うんん咁啊，仲有啲膏喺裏邊。 Yes。我嚟送酒就一流咁話嘅，これはそう。 Yeah。好多膏。嗯。對住個咁樣嘅景色，食呢味嘢，我都係第一次。因為通常去泰國餐咧，環境又會比較即係混亂少少。澳門係食葡菜啦，咁但係呢一啲菜都原來咁好食。其實一定有嘅，不過我哋唔識揾嘅。係。係啦，咁啊小肥係自己地方唔一定係識。嗯。其實我哋都要嚟多啲澳門，發掘下。嗱，不如咁啦，你又煮得好好食，又喺澳門，又想我哋介紹嘅 ，send message 俾我哋。 Yes, please. A 和牛 Yes. A5。焼肉。焼肉。鉄板焼き。自己燒。わあ、いい音する。この肉がいい。 OK。燒到半路咧，就嚟咗個蜆湯，大家估下呢個蜆湯係咩湯底？3、2、1，冬陰功。一陣整嘅 A5 和牛，會唔會變成一個 A6咧？就試下。それを一口で。柔らかい。マジで柔らかい。SSR ですか？ SSR です。SSR です。哇！嗯。哇，咁腍。するよね。哇！真係好 H 正。嗯。其實睇下一香食嘢真係好過癮嘅，佢咧嗰啲表情咧係其他女仔做唔到嘅。好好味。嗯，你再試。我趁我哋唔為意咧，又嚟多碟蠔啦，4式焗蠔，4種唔同口味嘅。冬陰風味嘅片湯。啊，好味。あ、これうまいわ。うちこれめっちゃ好き。めっちゃ合う。このトムヤムくんとこのアサリのね、合う合う。めっちゃ合う。哇，好鮮甜啊，真係。佢唔係話好酸同埋好辣，變咗嚟講食到嗰個蜆個汁味啊。その通りでございます。男の人いないと初めて。啊，喂，趁熱啊，真係啊，呢個。聽唔聽到啊？人生第一次燒嘅嘢俾人食。哦，係咩？係。哇，咁これ犀利。結構本當にマジで。お本當にやってもらう側だからいつも。ドキドキ。ドキってしまう。呢一招咧我都成日玩嘅，但係阿丁嘅手勢都好似做緊第二樣嘢咁。マスタードだよこれ。こっちじゃないのに。マスタード。有蒜蓉味，有特製香蒜味、芝士味同埋芥辣味4種口味。我膽着就先食嗰個。哦呢個。啊。啊。生ガツうまそうだな。うまっ。嗱，燒蠔咁好食咧，生蠔仲好食。好大。見るだけ。有冇滴啊？滴啊！最好食應該咧，阿丁嗰嚿，因為我呢個落咗花生，個花生味同嗰個蠔嘅味咧。哦。龍蝦係。非洲雞。
啊，薄餅。美味しいかも。わー！又係我嘅最愛芝士蘑菇焗龍蝦。嘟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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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味。めっちゃ你可以放翻低啦，其實影燈啊。あ、うまい。美味しい。うまいよね。普通にうまいよこれ。普通にうまいよね。わーわー哇！わデロン。うまい。ー。うん。やばい。廿倍？やばい。咁啊試埋個雞啦。オッケー。チキンもどうぞ。柔らかいぜみんな。ほんまやほんまやほんまや。うまい。うまい。美味しいよね。うまい。アフリカの味がします。これアフリカの味なんだ。アフリカチキンです。あ、そうなんだ。うん。有冇啲似阿 Selina 嗰只？けどいや、うわ。いや、これ確かにうまいよ。ジェイさん。啊，うん。めっちゃ美味しい。めっちゃ美味しい。いっちゃんナンバーワンやでこれ。ナンバーワン、呢個咧これがナンバーワン。ナンバースリー。 ，number three，我龍威最中意食嘅就係龍蝦啦。激うま。こっちも。喂，幾好食係嘛？我中意佢有啲蘑菇啊。あだった。はい。ー、どうぞ。就喺不久之前，我喺重慶大廈嘅 Paul Kitchen 咧食過呢個非洲雞，所以咧我仲記得個味。呢一度咧，哇，真係差唔多味道嘅喎。同樣係有嗰種非洲嘅香料嘅味道喺度。哇！啲非洲雞真係有非洲嘅味道啊！多謝。今晚我特登為你哋準備咗另外2款甜品嘅，就係我哋都係 homemade 嘅一個朱古力心太丸啦，同埋一個巴斯克嘅芝士蛋糕，都係我哋自己公司做嘅。哦，係啊。係冇錯，覺得咁啊 menu 冇等得俾你試埋，咁我哋啲觀眾朋友嚟到有冇得食先？冇問題，只要係龍威同埋大佬介紹嘅，一定會有。哇！咁有面嘅咩？喂，多謝多謝。呢賺小姐咁多廣東話啦，嗯。你又學唔學到佢啲日文咧？もっといっちゃんっぽく。係。レツー。啊，いいね。いいでしょあ、う。これ出てない。出てなかった。啊，レツー。あダかん。メ。大家ピンク D。レツー。ね咖喱我都食唔少嘅，但係冇肉嘅咖喱我係第一次食嘅。爭ですね。え。おー。でも絶対うまいからこれ。あ、うまい。あ、めっちゃうまい。あ、これ絶対パン合う。うん。あ、辛い。うまい。え、辛い？マジ？全然。激うま。いただきます。韓國嘅咖喱會唔會有啲甜咧？うまい。咁熱啊！めっちゃ熱かった今の。ブロッコリー。やばい。我今次學到原來咖喱唔係一定要有肉先至會好食嘅喎。咖喱菜可以咁好食嘅咩？つけて。夫婦して。夫婦してちゃんと。美味しい。え、それ人参じゃん。これ一応トウモロコシで。あ、トウモロコシ。あ、ヤングコう粟まい。米仔，ーン。佢呢個咖喱嘅甜味咧就唔係來自椰汁，反而咧係來自蔬菜嘅甜味，所以咧食起上嚟咧零舍不同㗎。マハピザ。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披薩你應該麻麻地㗎你あ、啊。まあまあでいいですけど、食べますよ。啊，美味しい。あ、うまい。うまい。めっちゃうまい。あ、このパンの耳でカレあ、ジーニアス。ージーニアスでちょっとキノコを乗せてうまっ。天才じゃん。塩菜です。係。ごめん。いっちゃった。ナンバーワン。ナンバーワン。ナンバーワン。佢有呢個俾你配。これ甘いもん。めっマジ？ちゃ美味しい。うまい。うまい。でもここにつけるやつめっちゃうまかった。ここの例えばさっきのインディアンでしょ、でだからさっきのタイ料理でしょ、エビとかそこの地域のシェフがいるんやって、へー。それをその現地から雇ってるから美味しいって料理が。
J さん、はい。多謝レイ。誒タッタンゴレイ。あ、違う、多謝合ってます。レイ、タッタンゴレイ。啊，会えてすごい嬉しかったです。 Me too。私も、私もはなんていうの？音杯。オトハイ。ハンロイ。啊，卡比拉啲そう。行類。限例係好飽。好飽。 99分，係レイ。好好好好味。味係多謝レイ。多謝你タッタンゴレイ。特登過嚟。係いいよね。啲人嚟。最後呢兩個咧原本 menu 冇嘅，不過咧大島與龍嗰嘅觀眾嘅話咧，佢又可以點呢個菜，就唔係送俾你食嘅。ほうほうだからほうほうほうこれはほうメイン。誒，真係好好味。おー。嗯オールハウ。嗯，呢啲菜全部都好好味，今日介紹得好好，好幸福。好幸福。好幸福。ダメダメ好幸福はもうめっちゃやりたいになるからそれはダメです。幸福。嗱，觀眾朋友，今日咧一陣咧做呢一行6週年，第6週年9月今日は26日，そう。 6周年記念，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あります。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恭喜晒松本小姐，希望你咧感受前程，繼續努力啊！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讚好、訂閱。有你嘅讚好，我哋好好。咁啊，仲要多謝呢個 Turbo Jet 咧，俾我哋體驗咗呢個專豪位，真係好好服務，所以我都要講多一次，真係抵讚嘅。不過我最估唔到回程嗰陣仲有好嘢俾我哋食。嗱，翻去嗰陣咧，我哋都係搭專豪位嘅，唔知你有冇食過咧龍蝦湯飯？講翻咧成個旅程咧，即係多得有呢個 Turbo Jet 嘅即係專豪座位，同埋今日嗰個師傅個司機咧，真係實在太好，超級好，真係呢個係同埋好型仔嘅，一個誇張都冇講過，係啊，真係爽快係。有幫忙。即係包車當然係1500蚊唔平啦，咁但係即係有2程嘅，唔係，總之300蚊一個鐘嘅，你包幾耐你自己決定。係。但係如果你係譬如一家大細有成5個人、4、5個人嘅話咧，我覺得包車係 OK 嘅。係。嚇，糖水嚟，都仲未算，仲要整多個你嘆下。芝士蛋糕仲要個樣係幾好食嗰隻添嘅。激路係嘛？要用芒果西米露啊，呢個叫咩？楊枝甘露啊，楊枝甘露係嘛？係啊。好真係幾好食㗎，幾好食嘅都，傳統味道啊嚇，大家估到咩嚟？夠甜。 OK 啊。